喺越南，我覺得大家都應該要打一打邊爐啊！咁其實喺當地人嚟講，都係一件幾常見嘅事嚟嘅。咁你見你周街其實都會見到有啲人喺度打邊爐啊。但係如果你唔怕熱唔怕污糟，其實你可以試下街邊嗰啲。咁但係我哋嗰日去完個 day tour 啊，其實都好攰嘅。咁所以我哋都想舒服咁食下嘢。咁我哋去咗一間樓上嘅貴啲嘅邊爐啦，咁就叫做唔知咩撈好咁啊。咁你去 caption 嗰度揾下咯，咪人再成日喺度問咯，成日喺度問，屌你講嘢好撚猛啊！如果踢撚晒啲餐廳名喎，成鳩日都問邊間，屌你老母，自己睇下得唔得啊？咁我哋去咗呢間咩撈好金，唔知係咪咁讀啦，越南文嚟，撈就係解打邊爐。咁其實呢間就係一間都幾越南地道風味嘅邊爐。咁如果你想試越南風味，可以去呢間啦。咁同埋佢哋介紹我哋食呢個烏雞湯底啦。咁佢其實都有啲咩牛板腱啊嗰啲俾你揀啦。咁我啲 friend 最中意就係呢個越南 basil 啊。佢係覺得呢個當碎菜咁樣攞嚟烚，其實都幾正嘅。同埋佢哋越南都會攞嗰啲咩檸嚟當係好似當汁咁點，好似豉油，我哋嘅豉油咁咯。咁啊可以攞嚟點肉啊點餸咁咯。咁所以你如果食嗰啲咩粉啊，嗰啲咩搬茶嗰啲食到好厭唔想再食，你可以試下去呢間打個邊爐咁咯。